大家好喎，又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阿永啊。咁啊，今日啦又係嚟開呢個 Tomica 嘅無限系列嘅車仔啦。咁啊，呢架就係本人都幾中意嘅一架車。我唔係中意呢架車，其實我係比較中意角城美里。咁係香港啊，叫新世紀福音戰士啦，咁即係 EVA 啦，EVA 嘅呢個劇場版，佢第一集載阿真治揸嘅一架車。咁點講好咧？我記得就算係電視版啊、TV 版啊，佢都係揸同一架車嘅第一集。咁第一集就嗰個第三使徒啊，好似就嚟咗噶啦，已經打緊噶啦嗰陣時。佢載住阿真治啦，揸住呢架車啦。最後應該成架車就 total loss 咗噶啦。成架車炸起咗，轉咗幾個圈咁，我諗應該都醫翻都嘥油費噶啦呢架。咁就佢呢個型號係雷諾嘅 R 牌啊。A310 雷諾 R 牌 A310啊。呢架車就其實好少見嘅，佢呢架車係真係你喺街度都揾唔到一兩架咁樣嘅呢啲咁樣嘅車型。咁始終都唔係一亞洲區常見嘅車系啦。呢架就我覺得幾型嘅。但係咧未見過實物，我真係未見過啊！從來未見過呢架車嘅實物嘅。只有喺嗰啲相啊，喺啲模型啊見過。佢揾呢個車係俾角城美里揸，其實我又覺得幾神奇嘅。嗰陣時佢哋應該都會比較，我以為佢哋會偏向JDM 嗰邊嘅，但係唔係喎。有時候又覺得我哋又唔一定嘅喎。雷諾就一間世界嘅造車大廠啦。呢個都不容置疑噶啦。呢啲就佢都未睇過盒喎，開咗咯。睇睇個盒先啦。嗱，唔好開住。呢啲就佢哋呢啲咁樣噶啦。後面呢個都係行貨嚟嘅，唔係水貨嚟嘅，有貼紙㗎。我唔係買咁多水貨㗎啫，我都係買行貨居多。好，呢邊就係新世紀福音戰士新劇場版，係啦。呢個咁樣嘅新世紀福音戰士啦，係真係影響咗2-3個世代嘅細路啊。由我細個到而家都仲影響緊，都係幾犀利嘅一個真係幾犀利嘅一個動畫啦。即係呢啲可能要再開一個主題嚟講一講噶啦。我哋呢個就我哋講個車先咯。哎呀死啦，算得唔湊合噶啦，我都係，因為湊合嚟冇用嘅。我覺得有時候就爛咗啦，大力得滯，唉。唔緊要，好啦，為咗大家開架車嚟俾大家睇睇。呢啲又係好經典嘅無限系列咁樣嘅包裝啦。其實呢啲都係多咗9條魚嘅。不過佢又要撐翻大個盒去啦，即係同佢嗰啲黑盒啊、紅白盒啊做翻一個大嘅區別。呢個大盒去做翻呢啲咁嘅大位啦。其實架車都係1比64嘅啫。呢架車都係啱我先開嘅，我之前都未開過。開嚟睇下啦。就其實呢架就比較掃少少啊，門又冇得開啊，呢啲又冇啊。淨係後邊呢度做咗個發動機嘅小分析啊。呢啲就都好在佢都有呢個車牌都有印翻出嚟，唔係就會真係差啲啊！呢架就
略為普通，以佢嗰個價錢嚟講咧，我覺得偏貴少少。即係我上一集有開上兩集啦，開咗灣岸嗰個，我覺得佢連灣岸嗰架Fair Lady 2set 都不如啊。咁有時候就買車就係好講你好唔好彩買到啲啱心水嘅車嘅。咁始終都呢啲就係 Tomica 啦推嘅，真係推得順嘅。呢啲就我都講有避震，呢架有避震，你見到呢架係有避震嘅。咁唔會話係好硬咁嘅嗰種感覺。咁就把玩就尚算 OK 啦。嗰個底就個底盤真係，我覺得都係嗰句啊。你收得呢個價錢就俾多少少啦，俾多少少我都開心少少啊。而家好似真係同你嗰啲幾廿蚊啊、廿幾蚊嗰啲，唔係真係爭好遠啫喎。你而家收我呢個價錢，好似略貴啊。咁佢呢架咁樣嘅 R 牌A310咧，我係幾欣賞佢呢度佢個頭燈嘅，係用3眼頭燈咁樣嚟再吸一個大膠，即係大膠透明位咁樣壓落去。咁佢真車我記得真車，我有睇啲相，真車都真係咁樣嘅。咁即係唔會話你一入夜咁啊，淨係得眼前面兩眼燈咁樣唔夠照咯。呢個實夠照啦，咁樣咁勁係咪？咁你見到有少少嘅大包圍，咁呢個應該就可能係原廠就已經係咁樣噶啦，一少少有呢個拋沙板嗰種感覺嘅，即係都 OK 啦。咁呢架就唔係我。即係呢個我中意呢架車嘅，唔係因為佢個樣吸引到我，係因為國城美利揸真係國城美利揸過，所以我中意呢架車。佢影響咗我嗰個取向。咁因為講 Eva 啦 ，Eva 就喺我細個開始睇啦。其實到以前到而家，我都係好中意國城美利呢個角色嘅。佢係真係一個好好嘅人，佢照顧阿珍治、阿明香啊、阿凌波麗照顧得好好。即係雖然佢個性唔係話真係咁完美啊，一定係有啲問題嘅。咁但係佢係仲做晒佢想做嘅責任㗎啦。即係佢係好難得㗎啦，已經做盡晒㗎啦，有好多嘢都咁即係個描畫得好好嘅成個古仔咁即係我希望啦，即係最後個結局唔係全部人同我拍手掌咁算數啦。呢個又係好搞笑嘅，我最後真係冇經費，竟然最後一集個結局係咁樣。咁之後佢個劇場版即係第一個劇場版真心為你嗰個好似叫做咁就哇！我睇完之後一個好大嘅衝擊，個細個睇完之後我唔知真係睇咗啲乜嘢，嚇親我覺得，即係一開頭。阿明阿香打嗰幾部嗰啲量產量產 Eva 咁樣嗰陣時，哇咁樣打到天昏地暗啦。咁其實呢個都唔係最後國城美利係為咗救阿珍治就中咗槍，送咗去入 lift 之後就離開咗啦。咁我覺得真係好可惜，一個咁好嘅角色，咁就一個咁嘅完場，係雖然係一個好好嘅完場，但係好唔捨得。咁好啦。咁5分幾鐘啦，又係過場啦，太多廢話啦。咁希望大家都會中意啦。咁就講輕仔講下其他呢啲咁樣廢話啦。咁睇得我呢個 channel 嘅人，其實都唔會介意我講廢話嘅啩，因為我都唔會話啲好呢個專業噶啦。清一清啦，長少少今次條片，雖然講咗好多廢話，但係都唔介意嘅。咁33.6克呢架車，咁就冇其他嘢噶啦，佢門又冇開，嗰啲都冇開噶啦，乜都冇噶啦，咁就係咁多。咁好啦，呢集係咁多啦，10分鐘啦，好啦，
咁就各城美利同大家講聲再見啦，See you next time，拜拜。